accept，佢話 I accept，I get strong。咁樣咧其實男人咧就等於咩？男人難忍，你明唔明？而家咧就講下，今日想同大家傾下我哋男性嘅健康。因為禮拜日係呢個咩男性健康日咁上下嘢啦，關注翻男性健康，因為男性咧成經常要捱苦啊，擔擔抬托下米咁樣啊。為咗呢一日咧，我同阿 Jeff 咧就積極咁去鍛鍊自己嘅身體，所以大家喺時候咪 Facebook 同埋我哋 Facebook 睇到我哋最新嘅呢個身材。美欣係流晒口水㗎嚇，唔該幫我攝張相飛過啊！係啦，睇到就係咁樣啦，睇到啊！好大隻啊真係！講真講緊男性健康，我哋兩個咧就點解以為佢大隻隻結結實實咁啊？佢咧就冇我咁嚟得運動，我冇咁健康先。運動你少過我，運動兩個少過你，健康我應該健康。眼都健康過我啦，一年病唔到一次都唔多兩下。咁唔代表健康㗎。唔係最基本就係你 body check up，醫生話你聽你健唔健康你就知啦，係咪先？唔係我成日 body check up 我都唔信嘅醫生嘅，冇理由下下都冇事。係咯。你老婆識我女俾醫生啊？食就食多個人，瞓就瞓少個人，點會健康咧？係咪先？有啦，有啲嘢巡咗啦，fat 啲 liver 咯。切！哦。等大家脂肪肝都係巡啊。等大家講下就係男性健康，同埋男人之苦，你哋捱得係幾辛苦？苦過弟弟個苦，苦識唔識寫個苦字嚇？講下又講下，你老公做咗婚前檢查未到你？要嘅咩？要梗係要啦，check 下愛滋啊啲咁。唔係啦，check下真係得唔得啊？嗰啲數量有幾多？係啦，真係得唔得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梗係啦，要㗎，得咪梗係知你哋得唔得咁？你講嗱，所有嘅男仔要做 body check up 揾我。sorry 啦，你未結婚，我教你呢樣嘢啊，妹妹，即係咧嗱，生活健康，婚姻就美滿，好重要㗎。你生你個仔，佢係兩胎係咪先？健康健康。